畢業之後做咗幾年 RN，覺得所學嘅知識唔係幾夠，發覺自己喺工作上力有不逮，有個 knowledge gap 喺度。希望揾一啲 program 係真係對自己有用啦，同埋對 career 有用。咁最主要我都會擔心我能唔能夠同時兼顧到工作同埋學業啦。因為我哋呢個行業都係輪班制啦，中文大學課程咧，佢嘅好處就係2年到就已經可以畢業。我咧就過去幾個 sem 都係得2科。咁係唯獨一個 sem 咧就有3科咯，大致上嘅學期咧都係一個禮拜上2堂咁樣。咁啊啲課堂都安排得好好嘅。咁我都同過我一啲嘅以前 work 嘅 supervisor、professor 啦，同埋一啲師兄師姐嚟去溝通過。聽到舊同學分享中大 MM program 都幾好喎。自己咧其實冇 management 嘅經驗，呢個 program 咧我知道係佢會有關一啲 management 嘅 course。咁另外好 comprehensive 嘅 course 已經 cover 晒好多你工作上必須用到嘅嘢㗎啦，係好 structure-wise。School of Nursing 嘅 support 都非常之充足啦，咁所以最後我就揀咗 CUHK 嘅 Master of Nursing 啦。